觀眾眼中，側田唔再係一個真誠嘅歌手，而係一個被標籤為串嘴自大嘅人。人哋如果睇我會覺得我係囂張咗，但其實唔係，我係好有自信。之後嘅曹格事件更令佢形象受創。明明係兄弟之間嘅誤會，報道被剪輯成街頭打鬥。曹格事件之後，我係勸交嘅。其實一到佢拉咗我跌落地下，我企嗰一下佢即刻剪咗，咁啊整到好似我還擊咁樣。最尾第日出就係話我同佢打交。明明佢冇錯，但係新聞鋪天蓋地，形成一沉百踩，令佢深感無奈。跟住仲離譜嘅就係打交之餘，仲要仲喺度串我個頭。我第一次出嚟見記者，所以好多記者喺度，跟住無端有記者後面，側田有冇諗過直髮啊？你唔係記者，唔 professional 啦，你係純粹係想攻擊我。係呢一個記者成日都係咁。跟住我記得曹格 press con 嗰時有啲記者問，咁你諗過除佢頂帽會令到反而個攻擊力性仲高咯？喂，大佬，而家我已經俾人哋咁樣即係攻擊而影響到我嘅 career 咁犀利，你仲要再喺度踩我，即係同埋我頭咁樣係咪我嘅錯咧？嗰個 feeling 即係 it's not my fault，OK？我頭咁樣，唔係錯，我唔好講啦，好興，我真係好興。所有矛盾最終逼到臨界點，到底一個人要去到咩境地先可以講到金盡不留餘地？側田只有揀一條新嘅路，可以俾佢追求愛情、金錢同埋久違咗嘅尊嚴，就係離開香港呢一個舒適圈。